而家又話香港人留翻香港食飯啊、消費啊、做服務啦。咁我而家咧泰國曼谷啦，咁我最近整咗一個 gel 甲啦，係我人生第2次整嘅 gel 甲。但係對於 gel 甲其實有一個非常之唔好嘅體驗啦。嗰陣時第一次整咧，喺我讀大學喺西九龍中心，就喺門口睇佢個相簿啦。跟住咧，我問佢幾錢，佢報唔同嘅價錢啦。咁報下去有一下就話啊，見係你全部250蚊啦，你入嚟啦，入嚟先慢慢揀款啦。我不用油咁就入咗去啦，跟住俾咗隻手去整住啲切忌功夫先啦。跟住整下咧，有一個人敲門入嚟話你好啊，唔好意思，我 book 咗嘅。跟住嗰個整指甲嘅女仔就話唔好意思，而家有客人啊，不如你食個飯先啦。跟住我就知道，原來佢係約咗呢個人嘅，咁佢叫我即刻快啲入嚟咧，跟住就可以做到個客咁樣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話唔該，我想揀呢個款啦。跟住佢話唔係250蚊，你個款要500蚊啦。跟住我再咁呢個咧，咁啊個款根本冇一個款係250蚊。到最後我問佢到底有邊個款真係250蚊嘅，咁佢結咗一個好簡單款俾我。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唔老實嘅體驗咯，所以我之後都冇再去做 gel 甲，直到今次係第2次。咁所以點解香港人唔留喺香港消費？即係我知你整呢個 gel 甲可能係一個個別例子，咁但係大家喺日常生活中啊，我整頭髮啊、做服務嗰陣時，其實冇乜邊次真係 OK 嘅嗰個體驗。即係一係俾人話我蠢啦，一係就俾人話我窮啦，咁我真係有機會留翻喺香港。